Hello，大家好，我係 Sandra Solomon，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今集嘅 Market Update 內容咧非常之豐富喎，除咗同大家睇下最新嘅市場數據之外咧，仲會同大家睇下關於地產部分嘅 BC 財政預算案。另外仲有關稅啦，咁呢樣嘢咧對我哋地產市場咧有啲咩影響呢？利率啦，今個禮拜咧央行咧就會宣布咧最新嘅利率啦。而家咧就多咗好多買家咧喺個市場度啦，咁而放盤數量咧亦都多咗好多噃。傳統上咧嚟緊嘅3、4、5、6月咧都係地產市場嘅旺季啦。到底市場會唔會越嚟越熾熱呢？如果想知道嘅話，唔好行開啦。喺2025年咧4月份咧，成個大溫咧總共咧就係有1827宗成交啦，比上個月咧就係升咗18%啦。咁而放盤數量咧就係12744個，比上個月咧就多11%嘅。好啦，基準價方面咧就係116.9啦，咁比上個月咧就係輕微咁下跌咗少少0.3%。咁相對地咧市場咧嗰個價格都仲係穩定嘅。好啦，咁啊睇下成交對放盤嘅比例啦。咁獨立屋咧喺2月份咧就係賣咗477間，而attach 咧即係 duplex 同埋呢個 townhouse 咧就係賣咗359間 ，apartment 咧就係賣咗976間，咁全部咧比上個月嘅成交數字咧都係上升咗嘅。放盤數量方面咧，獨立屋咧有4458間啦 ，townhouse 1945間 ，apartment 咧就係5817間。好啦，咁我哋睇下咧成交對放盤嘅比例啦。整體嚟講咧就係14.8%啦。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咧平均咧每6至7個盤咧就有一個賣出啦。咁呢個數據咧係攞嚟做咩嘅咧？根據我哋地產管理局嘅資料咧，如果咧呢個成交對放盤嘅比例咧係低過12% 嘅話咧，即係話咧嗰個價錢咧係有向下嘅壓力嘅。咁如果呢個數咧係喺20% 或以上嘅咧，咁嗰個價錢咧就會有上升嘅趨勢。咁而家咧14.8咧，咁即係話咧呢個係一個平穩嘅一個市場，嗰個價錢咧就唔會話大上大落咁嘅意思啦。獨立屋咧就10.7%，即係話咧每9至10間咧有一個賣出。好啦 ，townhouse 咧就18.5% 啦，每5至6間一個賣出。跟住咧 apartment 16.8啦，每6至7間咧就有一間賣出啦。好啦，跟住我哋睇翻個基準價咯噃，獨立屋咧就係286,100蚊啦，而 townhouse 咧就係108,7,100蚊啦，咁而 apartment 咧就係74,7,500蚊。咁大家都睇到咧，其實佢同上個月咧嗰個嘅差距咧唔係好多嘅啫，亦都係反映到咧其實個市場咧相對地咧都係非常之平穩嘅。好啦，咁我哋睇下咧平均上市嘅日數啦。咁獨立屋咧2月份咧就係45日啦 ，townhouse 33日啦，而呢個apartment 咧就37日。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喺2月份咧嗰個平均上市天數咧係少咗嘅，比起1月份。咁亦即係話咧2月份嘅市場咧係比1月份咧係活躍咗嘅。數據咧就睇完啦，咁同大家咧睇睇咧最新我哋 BC 省嘅財政預算案先。咁我集中咧就係睇housing 呢部分嘅。我睇到嘅就係咧，其實成個主題咧都係講緊咧就係 affordable housing。咁省府咧就係希望咧係提供多啲可負擔性嘅房屋。換句説話講咧，係會增加供應啦，同埋亦都會起多啲樓咧係攞嚟出租㗎。因為咧，其實而家我哋嗰個租金咧依然都係高，雖然咧比舊年咧嚟講咧，我哋租金咧已經係跌咗噶啦，咁但係個租金都係比較難負擔㗎。咁呢個咧亦都係佢嘅核心部分啦。好啦，咁再加上咧加稅啦。咁我哋省咧就有個叫做投資及空置稅㗎嘛。咁呢個稅咧，如果你係海外人士，即係話你喺加拿大冇身份，而你係擁有物業嘅話咧，你嗰個空置及投機稅咧係將會由原本嘅2% 咧就加到去3%。咁如果你係 local Canadians 係有 PR 或者係有加拿大護照嘅話咧，咁嗰個稅咧就係由原本嘅0.5% 咧就加到去1%。咁呢個咧就係2026年嘅1月1號咧就開始生效㗎啦。BC 省政府咧亦都會咧係有呢個租金嘅津貼咧俾啲低收入嘅家庭嘅。咁個入息上限又調高咗啦，咁而個租金津貼咧亦都係調高到咧去最高係700蚊一個月嘅。好啦，跟住我哋咧就講下咧好熱門嘅話題就係呢個關稅啦。咁而家我哋
加拿大咧就對中國、美國入口嘅貨咧就有關稅啦，跟住佢哋對我哋加拿大出口俾佢哋嘅又有關稅啦，係咪？咁到底呢樣嘢咧對我哋有咩影響咧？咁啊當然啦，網上嘅評論咧已經有好多㗎啦，又話嚟緊會經濟衰退啦，又話咩高失業率啦咁樣林林總總嘅comment 啦，係咪？嗱我自己嘅睇法咧我就唔覺得我哋嘅地產市場咧會受呢個關稅咧有啲直接嘅負面影響嘅。反而咧，而家有啲買家咧就覺得咧，而家係一個好嘅時間咧去入市嘅。點解咧？因為好多而家市場上覺得抱不穩定啊、經濟衰退啊、這樣那樣咧，我哋嘅央行咧會減息嘅機會咧，差唔多咧就係去到99%㗎啦。咁所以咧，對於買家嚟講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咁同樣地啦，市場上咧有咁多嘅選擇，利息又平咗，嚟緊都會減息。咁所以咧，而家好多買家咧都喺個市場上。最近咧，我收到好幾個客人咧俾我電話就話：哇 Sandra， 我攞到 PR 啦，而家咧即刻可以去睇樓啦、買樓啦咁啊！咁啊，非常之恭喜佢哋咧，我都好開心，係啦，因為即係攞到個 PR 咧，真係而家都好似講緊係好漫長歲月咁樣樣。咁咧同時地啦。seller 咧有啲賣家咧，佢嗰個態度咧亦都係積極咗。點解咧？因為而家賣樓嘅咧，好大部分情況咧都係樓換樓㗎。咁而家就係因為個市場有得俾佢揀，佢賣咗佢自己間屋之後咧，佢都要去買翻㗎嘛。所以其實係同一個市場嚟㗎。咁而家喺個相對地低息嘅環境同埋多選擇嘅情況下咧，嗰個市場咧其實咧係活躍咗嘅，就真係冇受呢個關稅咧有咩直接嘅負面影響嘅。好啦，咁頭先咧，我哋都講到嗰個利率咧，都應該會向下噶嘛。咁今個禮拜咧，央行咧就會公布咧最新嘅利率噶啦。嗱，咁我而家拍片呢日咧就仲未知嘅。咁佢一公布咗之後咧，我就會同大家咧update 翻噶啦。嗱，咁如果你想收到最新嘅市場信息嘅話咧，咁啊梗係要 CLS 我嘅頻道啦。同大家分享下咧，我最近喺市場上見到嘅嘢先。咁我一個 listing 咧，咁就係上盤一個禮拜就已經係賣出咗啦。咁仲有就係話我啱啱嗰個 weekend 咧就做咗個 open house 啦。咁咪居然係傾盆大雨啊 ！OK， 直情係有一個嗰啲叫做 rainfall warning 啊。咁但係咧，我個 open house 咧居然差唔多有20組人嚟喎！哇，我都好 surprise 啊！咁咧，除咗咧係我嘅 marketing 做得好之外咧，咁當然啦，亦都係因為個市場咧真係有好多買家咧喺度積極咧係睇緊樓咧係想買樓㗎。咁如果你係而家想賣樓嘅話咧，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嘅消息啦。咁啊最重要咧就係要個價錢咧要合理，要貼地啦。咁咧買家咧自然咧就會嚟㗎啦，仲有可能咧仲會係 multiple offer 添。嗱，今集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啊，如果你有咩地產嘅問題嘅話咧，隨時咧都可以打電話俾我嘅 ，WhatsApp 俾我都可以嘅。OK，拜拜。多謝大家收睇我嘅 video，subscribe 個 channel， 等你隨時都可以收到最新嘅溫哥華地產資訊同埋最新嘅樓盤資料。下次見啦，拜拜。